兄弟姐妹，今日嘅圣经金句咧系爱德是全德的联系，哥罗心书三章十四节。嗱咁好简单啫，呢句圣经金句就系讲咧，所有德行吓联结埋一齐咧就系爱咯，啊，所以爱德就系最重要噶啦。咁啊，记得有冇古仔啊？个名咧叫做两兄弟。咁啊，话说咧吓，咁佢哋爸爸妈妈咧过身之后，就为佢哋分咗田地家产。咁两兄弟嘛，咁啊两个人咧都系同样咁多嘅田地啦。咁啊，又过咗几年咧，咁啊哥咧就结咗婚，啊，仲有仔女添。咁啊细佬咧就冇啊，未有成家立室啊，咁啊一个人啦吓。咁啊两兄弟咧非常之好嘅。咁啊阿哥咧就喺度谂啦啊。咁啊，细佬啊，即系得一个人，咁啊，即系唔系几好啦，系嘛？于是佢话：，唉，咁咧啊，我咧就系有人帮我啦，啲仔女又大啦，咁系嘛，又有老婆啦，咁样，咁我收成咗好多谷物啊，咁我夜晚咧就当佢细佬唔知嘅时候咧，我搬啲谷啊，即系啊，就咧去佢个仓房嗰度，咁等佢咧啊年老之后有得生计啦，系嘛？於是佢夜晚就搬啲谷物由自己嘅仓房咧就静静鸡就俾细佬嗰度咯。阿细佬咧又调翻转头咁谂，吓又唔知噶佢吓，咁就谂阿哥咧又有老婆有仔女，系嘛？我啊得一个人都食唔到咁多嘅啫，吓，唉，咁我咧静静鸡啊拎佢俾佢，唔好使佢难为情。於是夜晚咧佢又攞啲谷物由佢嘅仓房咧就搬去大哥嘅仓房嗰度。阿如是者咧。搞几年喎，啊，夜晚就大家搬来搬去，搬来搬去，咁啊古仔啊嘛，系嘛，咁啊有一次咧，终于俾佢哋碰上咗啦，吓，咁啊大家咧讲出佢哋嘅心意，抱头痛哭，吓，不过咧唔系一个痛苦嘅痛哭，系一个喜乐嘅嗰种嘅欣喜啊，开心啊，啊咁啊，如果我哋从世俗眼光嚟睇咧，就话，唉，做埋呢啲嘢都多余嘅，费时失舌系嘛，唔使搬来搬去，大家讲明白咪算咯。但系咧喺灵性方面喺爱德方面咧就完全唔同啦，啊，两兄弟彼此相爱，大家嘅生命咧都得到提升啊，咁咧主耶稣基督咧就系咁样帮助我哋喺爱里面成长嘅，因为佢首先爱咗我哋。咁啊，各兄弟姐妹，等我哋都记得呢句圣经金句啊，而且咧系爱德啊，咁啊咩叫德啊？即系习惯咯，或者容易咧养成呢、这个去。付出爱的这个习惯啊，时常是关怀啦、体谅啦、啊、宽恕啦、怜悯啦，吓，点解啊？因为爱德是全德的联系，哥罗心书三章十四节。